早晨咁多位，而家我哋咧 call 咗車喺時代嚟到呢度都係廿幾蚊啫，呢度叫金鐘湖，都好出名嘅，入邊好靚嘅，佢有啲似韓國景福宮個門口啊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幾靚啊！其實呢度靚唔靚啊？我哋咧逢星期六日咧就喺屋企呆嘅，一至五先出嚟蒲嘅，就唔使同人逼。睇而家幾清靜，係啊，好靚啊！呢度咧似入都幾似日本咁樣嘅喎，日本呢啲就係寺廟咁樣嘅喎。成日上網睇小紅書咧，成日介紹話金鐘湖好靚，有好多杉樹。點解特登咧就過嚟呢度咧睇下啲杉樹咪真係咁靚，影下相咁樣，打下卡。阿司機叔叔咧同我哋講咧，佢話呢度行3個鐘，好好行嘅，冇斜路冇剩嘅，平路嘅，好啱行路嘅，好啱我哋呢啲步街步兵嘅。咁我而家入去就睇下先，一陣如果有好嘅再拍過。喂，添哥，咁我哋入咗嚟金鐘湖咧，一路入到嚟就右手邊行住呢條路，行到一條叫做青雲橋，咁咧行過咧就見到好多杉樹嘅，嗰啲杉樹咧類似流水響嗰啲杉樹咁樣，一樣咁靚嘅。我哋而家繼續行睇下先。佢呢度咧有個好清晰嘅指示圖，咁你可以睇完幅圖，你想睇咩就可以睇咩啦。佢又有呢個古香林公園啦，有兒童公園啦，有金鐘湖公園。哇！你要行快呢度，起碼要3粒鐘咯。跟住嚟到青雲橋，我哋喺青雲橋行入去，就會見到好多杉樹。冇梗係一路行過去，沿住呢條橋行入去就係啦。喺青雲橋咧，一路行咧都好多景啊！呢度好靚啊！過咗青雲橋咧，有個分岔路，我哋就行右手邊呢邊，因為我哋嘅目的就去睇杉樹。右手邊上斜路。我想着電咗衫，嗱，喺呢度有個指示牌，我哋呢度去到呢度就向左上，一路上就見到杉樹，一直上到呢度呢，轉去金鐘湖呢個石呢個右手邊去呢，就係杉樹啦，行入去。而家呢，我哋呢條樓梯行落嚟呢個見到呢個古香林鐵索橋，點為之鐵索橋咧？呢條就係鐵索橋啦。行幾多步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 7、8、 9、咁10。呢度就係鐵索橋，10步行完嘅鐵索橋。不過睇下嗰邊嘅風景真係好靚㗎，呢個金鐘湖。鐵索橋，金鐘湖鐵索橋。我哋目標係行喺對面嗰個。我哋起程咪有排行晒，Go！又話行3個鐘。點啊？而家
呢度咧似屯門嗰個觀鳥啊！呢個咧位我哋觀鳥嘅，俾你打雀。打雀啊，睇下點樣打雀先。開頭咧，點樣咧？開頭我以為係探監㗎，原來係觀鳥啊！今日探監。冇鳥捐喎，大佬，望出邊個景要喎，不過好靚。耶！呢個天哥啊，又窮又多嗜好啊，俾你放無人機啊！而家我哋行咗入金鐘湖，大約個半鐘度。而家喺度玩放無人機。我哋足足咧而家行咗差唔多2個鐘頭鬆啲，應該仲有1/3咧就行完噶啦，行翻出口噶啦。行到呢度嘅環境咧都唔錯，幾靚。呢金鐘湖咧係值得嚟嘅。我哋開頭諗住咧就行到上邊嗰個塔度嘅，諗下都冇啦，夠皮啦，直接行翻出去大門口走啦。差唔多到啦，係啦，呢度個塔啊！咁就行到上邊嘅，睇下行唔行到，呢度唔錯噶，環境好正啊！添嫂中唔中意呢度啊？呢度好好行過城門水塘咯 ，BB 級咯，1升到啊！行晒啊，快啲應該就行2個半鐘頭行晒。不過我一路行咧，影下相啊，拍下航拍啊，咁啊要行耐少少。唔錯嘅，呢度都值得行。今日咧就行咗金鐘湖啦，足足我哋嘥咗4個鐘頭，因為喺度玩航拍機。因為呢個係金鐘湖咧，係值得嚟嘅，好爽，好舒服，咁行得。而家就行完啦，Go，搵嘢食，嚟野餐都幾好嘅，係唔錯噶。多謝收睇，請多多支持，請訂閱、點讚、分享。如果有新片就即刻通知你哋，多謝晒。